咁呢個開24啊呢間，咁我哋就嚟咗呢間豬肉湯飯度食啦。咁啊，佢話係當地美食店，現地人之美食店。咁我哋就叫咗呢個13,000蚊嘅，咁啊兩個餐加埋26,000蚊。而家就嚟咗食間豬肉湯飯。一嚟咧，咁就有啲前菜啦。咁其實可以自己出去畢嘅。咁我哋叫咗2個豬肉湯飯，個湯嚟咗啦。跟住我哋仲有啲白切肉，佢應該未嚟。咁啊，有啲生菜可以俾佢包住啲肉食。跟住佢仲有2個麵可以落個湯度食嘅。咁啊，每人有1個白飯啦。好啦，主角啊嚟啦！咁我哋嗰個餐就係有2、4、6、7片嘅呢個豬腩肉啦，仲有3大片咯，類似豬頸肉咁嘅位置咁樣。我哋佢就叫白切肉咯。咁我哋2個都係叫一樣嘅餐。咁我哋個湯裏邊咧，我就睇佢個湯有少少辣咁喎，跟住就有啲豬肉喺裏邊啦，有啲葱啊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咧呢個餐係每人13,000咁啊，2個餐即係 total26,000我嘅晚餐。